而家喎，咁你食好多嘢咧？係咯，冇法子咯，一落水啊！唔係啊，你俾人追佢好慘嘅。係啦，冇法好子啦，做咧呢個位。係咁樣㗎啦。呢度好彩有啲生意啦，唔使你唔使搞呢個啦。你我搞完㗎啦，我搞完㗎啦。嗰邊而家排慢慢有好多乜幾樣嘢。好啊，乜都揾人啊。乾嘢都送啊！係啊係啊。我嚟嗰度又係我去乾啊，西啊。係咯，襟啲啦咁樣。係啊，咁你再話個都唔嚟嘅，唔乾，咁呢個好嘅做。係啊，我咧通常係而家洗，跟住啲人切嘅，就冇咁緊要嘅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攞去真係一輪啫啊。得啦，冇問題。而家我先幫你做啦。好，得。你唔使緊張，晏啲5點會嚟嘛。哦，好啊。我你相關幫你做嘅，而家先。做唔到都冇相干嘅，聽日乜歌都會切嘅。好吃嗎？你犀利啊！係，多啲啊，多啲啊。犀利啊！冇啲乜嘢。知道你。好啦。呢擺開呢邊㗎喎。哦，呢啲吧。哦。我2點半我先嚟幫你切咯。好啊，冇問題。你牛筋慢慢切都得啊，我可以我做7點就得啦。係啦。好。
啊，冇問題。